過咁樣舊個新識嘅朋友都會覺得我個樣真係好惡咯。其實我都係一個好溫柔人，有啲係啊，我個名一個柔字啊。阿 Q Venus 比較中意着啲冇帶嘅衫啦，一嚟灰色，二嚟佢好舒服冇鋼圈，盡量嘅話可以前扣就前扣。有冇人咧因為你嘅外表而對你有偏見？其實我以前做過補習社 Miss。係咪攞住個皮鞭做？我哋呢條片咧就係想打破人嘅偏見，除咗人係可以咁之外咧，我哋嘅 bra 都係。我願意為咗靚付出一切，啱唔啱我啊？你講，我覺得唔啱咯，因為咧，如果一個靚嘅胸係唔會好似八字咁樣開咗嚟，脂肪係慢慢經過腋下，跟住就上嚟手臂咯，佢唔夠力去 support 你個胸啊。通常我哋係唔會着前扣胸圍，冇介意啊？講晒你啲唔好嘅嘢出嚟。佢頭先咧應承咗我哋咧，為咗靚咧乜都做得出㗎，佢會學下用嗰個背脊扣啦。總之令你滿意啦。絕對信你。好氣喎！令你最驚豔嘅位係咩咧？原來我有胸，原來我冇我想象中咁細㗎。呢唔急，好冇存在感，我最中意。佢唔會有嗰啲箍住感覺，佢比想象中舒服好多。佢俾雙型分師咧指出佢內衣嘅問題嘅時候咧，佢好心虛啊。平時咁惡嘅外表咧，好有 contrast，千祈唔好用個樣咧嚟 judge 人啊！講你啊，講你啊！上嚟試身嘅感覺點樣咧？其實都幾方便啦，因為 location 喺地鐵站附近啦，fitting room 都幾靚嘅，阿拉丁嘅 feel。阿拉丁，噔係 A Whole New World 啊！即係咧有一種異國風情 feel，想要又靚又有內涵嘅 bra 咧，就要上嚟我哋呢度快啲預約試身啦！呢度咧可能係全港咧唯一一個可以做自己嘅地方。